Hello， 大家好，我係 Crystal， 我係一個住喺德國小鎮嘅香港人。自從移居咗去德國之後，我就有一個機會可以喺度租塊田去試下種花種菜。雖然要打理一塊田，其實有時都幾吃力，不過唔知點解呢，有時我都幾 enjoy 呢個過程。而我呢個新手呢，就要自己慢慢學，一步一步學，希望可以種到啲嘢出嚟食。而今日呢，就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因為我塊田好似真係有收成啊！今日呢，我就想帶你哋落田去收割紅菜頭，而且之後呢，我仲揾到一個好有創意、好特別嘅紅菜頭食譜，同埋我一個朋友一齊去煮咗一餐西式嘅素食晚餐，嘗試一下 farm to table， 而且仲有甜品添啊！用蔬菜去做甜品，我諗我都係第一次試。其實當我一開始租田嘅時候呢，我發現呢塊田呢，其實真係懶人恩物嚟噶，因為呢，農夫其實一早已經幫我哋已經播咗種，所以呢，其實少咗好多功夫噶啦。同埋一開始嘅時候呢，啲菜苗好細粒啦，淨係得2-3 cm 左右，所以呢，就完全冇發現到原來喺塊田入邊係有紅菜頭。而好多時呢，我就淨係隻眼俾呢啲好靚好大嘅生菜吸引到。咁我啱啱開始學種菜嘅時候呢，就發現其實唔單止要學點樣淋水或者打理個棵植物啦，之後呢，我發現原來要喺適當嘅時候去收割蔬菜，都係一門學問嚟噶。有一日，當我喺塊田度除雜草嘅時候，就留意到，咦，呢排咩嚟嘅呢？啲框紅紅地色，不過哇，原來我有好多紅菜頭啊，同埋佢哋好似已經生得好大個下咯喎。你睇下，佢哋呢仲要生得密密麻麻，係一個黐住一個咁樣，所以一行入邊呢，閒閒地一定有多過20個紅菜頭。哇，真係好多啊！等我試下摘一個先。哇，可以親手摘自己種嘅蔬菜，真係好開心啊！咁我就摘咗1-2個返屋企試下啦。點知呢，之後再去網上邊度 research 一下，先知道原來紅菜頭最亂嘅時候呢，就好似而家咁樣，大致上係一個高爾夫球咁上下大，呢個時間就會比較亂啦。我一直呢都以為一棵菜係越大就越好啦，所以呢，我就心諗，唔緊要啦，等棵菜真係再大啲，遲啲摘都唔遲啦。不過原來完全唔係咁噶。你望下我隔籬嗰個鄰居，佢有2棵呢好大棵嘅脆肉瓜，唔知道佢係咪多到食唔晒，定係唔記得咗摘呢？當個脆肉瓜呢去到呢一個 size， 差唔多成隻手臂咁長嘅時候呢，其實已經太遲，就已經唔食得噶啦。不過大自然真係好堅，喺好短時間入邊呢啲紅菜頭已經越嚟越大個，所以呢，我就唔停咁樣送俾人啦。咁我今日就決定再摘多幾個去送俾我其中一個朋友。雖然呢，我就淨係得一行紅菜頭，不過呢個感覺係好似摘極都仲有。其實呢，我已經將好多紅菜頭已經分咗俾身邊嘅人，不過講真，真係食極都食唔完。咁所以呢，我今日就決定打幾個俾我嘅朋友，順便呢就當一齊去學下整一啲好 creative 嘅紅菜頭麵包同埋紅菜頭甜品啦。咁臨探人之前呢，咁就去超級市場度買幾樣嘢先啦。首先最重要買檸檬，買檸檬係咪覺得好鉗呢？你一陣就知道點解噶啦。其實近年呢，喺德國都有好多人係食素嘅，無論係純素啦定係 vegetarian。咁所以呢，我今日呢就諗住買呢一啲素嘅雞同埋素嘅火腿做今晚嘅晚餐啦。而因為我哋慣咗啦，大部分時間呢，其實喺屋企都係會食素嘅，咁所以呢，其實喺德國有好多呢啲咁樣素嘅產品呢，其實我哋都試過，其實都 OK 噶。咁因為近排我個朋友呢有咗啦，咁所以呢，佢就唔可以飲有酒精嘅嘢飲，咁我呢就諗住買呢一支有氣嘅無酒精 Rosé 俾佢試下啦。喺香港嘅時候呢，我食過嘅紅菜頭嘅菜式應該有2種，就係紅菜頭煲湯啦，同埋紅菜頭沙律。不過今日呢，我哋試嘅呢2個 recipe 呢，一個就係紅菜頭芝士麵包，同埋另外一種就係紅菜頭嘅朱古力蛋糕。
真係兩樣聽都未聽過。不過我哋兩個都好期待，好好奇，好想試下睇下出嚟個效果係點啊！咁首先呢，我就將啲紅菜頭磨碎啦，跟住我朋友呢，就將好多芝士磨碎。咁呢兩樣嘢呢，都係我嚟做麵包嘅。咁如果紅菜頭整污咗你隻手或者啲皮膚，咁可以點呢？咁你就可以滴幾滴檸檬汁落去隻手度，等幾十秒之後沖走同埋抹下呢，其實就可以整走啲紅色啦。喺砧板上面我都有試過，都 OK 噶。就係因為咁呢，所以頭先就喺超級市場度買檸檬啦。你知唔知道呢？紅菜頭其實係 superfood 嘅一種嚟噶。超級食物嘅意思呢，其實就係指一啲天然嘅食物，有極高嘅營養密度。Good job！而且仲好似話紅菜頭呢可以幫手管理血壓啦，同埋呢可以抗發炎，而且因為佢係好高纖維啦，所以呢對腸道健康都好好噶喎。呢個粉紅色真係好靚啊！唔知我焗到出嚟係咪成個麵包都可以粉紅色嘅呢？再喺呢個芝士麵包上邊撒一啲燕麥同埋南瓜籽，咁就可以攞去焗啦。而你又會點樣煮紅菜頭嘅呢？你留言分享話俾我知啊，因為我都想知道其他唔同嘅煮法，去食多啲紅菜頭啊。咁當我哋要等個麵包焗起嘅時候，我哋就諗住試下無酒精嘅 rosé。點知估唔到原來連 gin 酒呢種烈酒都有無酒精嘅版本。不過估唔到有驚喜喎，原來呢個無酒精嘅 gin 酒其實都幾好飲喎，同真嘅好相似。哇，個麵包出爐啦！哇，好香啊，係好香嘅香料味啊，因為入邊呢，我哋加咗一啲百里香啦，同埋加咗一啲香芹子入去。睇下出嚟個效果都幾靚喎，第一次整都真係算係咁啊！好有趣嘅地方呢，就係當呢個麵團呢未焗之前呢，就係粉紅色噶啦，跟住一個個出嚟之後呢，出邊就係橙紅色，入邊呢就係變咗黃色。我諗因為係我哋越嚟越肚餓嘅關係啦，所以呢，其實我哋係應該要將個麵包等耐啲，等佢凍咗之後先切，咁呢就唔會散開啦。咁因為呢個甜品呢，其實都需要少少時間去整，咁所以呢，我哋就諗住整到一半，跟住之後先開始食個麵包啦。我想講呢，其實我真係好期待去整呢一個奇奇咧咧嘅無麩質紅菜頭朱古力蛋糕啊！咁紅色嗰一劈呢，就係紅菜頭蓉啦，黃色嗰一劈呢，就係蘋果蓉啦。而今次呢，點解可以係 gluten free 呢？就係因為呢，我哋就全部用晒蕎麥粉去代替麵粉，真係聽到都覺得健康啊！今次應該係我人生嘅第一次將蔬菜掉落去個蛋糕入邊，跟住大家就話：咦，個蛋糕咁健康，不如都係加翻啲真正嘅朱古力入去啊！所以我哋就加翻啲邪惡嘅黑朱古力落去。個蛋糕出爐啦，好香啊，周圍都係朱古力味啊！咁一陣間呢個蛋糕上邊呢，就係有椰子嘅糖霜。咁當個蛋糕一陣間真係凍咗之後呢，咁就可以將呢個糖霜淋喺上邊啦。不過不如而家食咗晚餐先啦。咁今日嘅素食晚餐有啲咩呢？就係我哋自己整嘅紅菜頭香料芝士麵包，咁就配埋素嘅南瓜湯，而嗰啲火腿呢，就全部都係素嘅。我哋大家都估唔到，原來呢個香噴噴嘅麵包去到最尾呢，係冇乜紅菜頭嘅味嘅。咁個麵包呢，出邊呢，其實就比較脆，因為呢係有一啲瓜子喺上邊啦。咁入邊呢，就鹹鹹地嘅，因為有唔同嘅芝士喺入邊。食完呢個簡單嘅德國晚餐之後呢，主角要出場啦，大家都好想試，萬眾期待，個樣好似 brownies 嘅紅菜頭朱古力蛋糕啊！咁而家呢，就將啲糖霜倒埋喺個朱古力蛋糕上邊，跟住呢，切落去嘅時候呢，你感受到中間好似有啲流心咁樣嘅感覺喎，唔通會好似心太軟咁？呢個蛋糕真係好特別，因為佢健康得嚟呢，又有好濃嘅朱古力味。即係想象下一個心太軟，中間呢又有少少紅菜頭嘅味，而紅菜頭同埋朱古力呢又真係夾夾地嘅喎個味。自從我喺德國呢有種菜嘅機會之後，就發現原來真係新鮮摘出嚟嘅菜，真係同埋喺 supermarket 買嘅真係好唔同嘅嗰個味。而且呢，我仲發現原來自己對原形食物同埋新鮮蔬菜更加有興趣。
所以嚟緊呢度希望喺塊田入邊可以種同埋摘到自己嘅菜，跟住呢，用唔同有趣嘅煮法，咁就希望嚟緊可以食得健康啲啦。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記住訂閱、like 同埋留言啊！留言如果唔知留咩好，你都可以留一個菜嘅 emoji 俾我，去表示你嘅支持。好多謝你哋睇到呢個 video 嘅最尾，下次見啦！Tschüss，得文嘅拜拜。